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溫哥華嘅地產經紀，歡迎大家翻返嚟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帶大家參觀一個啱啱掛牌嘅 townhouse 單位。咁呢間 townhouse 咧就係位於高桂林 Westwood Plateau 嘅地段嘅。咁地址咧就係 Unit 1603105 Diani Springs Boulevard。咁咧室內面積咧大概就係2000尺，一共咧有3間睡房、4個洗手間同埋一個好大嘅 recreation room 嘅。而家嘅叫價咧就係134萬9。咁呢間 townhouse 咧就係位於由 Polygon 打造嘅 Diani Springs 嘅屋苑入邊嘅。咁呢個屋苑咧就係屬於一個低密度嘅屋苑啦，主要咧都係由木結構嘅公寓啦同埋 townhouse 組成嘅。咁而且呢個屋苑嘅入邊咧亦都係做咗好多綠化啦，所以咧居住嘅環境咧係非常之優美同埋舒適嘅。咁至於交通方面啦，呢度咧亦都係好就腳嘅，行路幾分鐘咧就已經有個巴士站。咁嗰個巴士站咧就有3條巴士線啦，同時可以直達 Lafarge Douglas Station、Lincoln Station、恒基廣場同埋 Coquitlam Centre 嘅。喺呢度嘅話咧，揸車幾分鐘咧，亦都可以去到 Coquitlam Centre。咁至於學校方面啦，由呢度行路10幾分鐘咧，就可以去到 Pine Tree Secondary School、Douglas College 同埋 Pine Tree 嘅社區中心。揸車5分鐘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 Pine Tree Way Elementary 同埋 Summit Middle School 嘅。咁呢個屋苑咧對面馬路咧就已經係高桂林好出名嘅 Lafarge 公園啦。咁嗰個公園咧，除咗係風景靚之外咧，設施亦都係好完善嘅。無論你係中意做運動啊、跑步啊、打波啊、踩單車咧，亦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呢個地段咧就係屬於 Westwood Plateau 嘅山腳地段啦。咁咧附近嘅路段咧全部都係平路嚟嘅，所以咧日常出入咧亦都係好方便啦，唔使話成日上山落山。咁咧講翻間屋啦，咁咧呢個單位咧就係我身後嘅呢間 townhouse 啦，就係一個 corner 單位嚟嘅，採用3層嘅設計啦，同埋咧有個 side by side 嘅 garage， 而且咧佢嘅 driveway 咧亦都可以泊多一架車嘅。呢個單位咧對住咧就係有好幾個嘅訪客車位啦，咁朋友過嚟探你嘅時候咧，泊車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入去個單位度參觀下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入到嚟室內啦，喺正門入嚟咧，首先咧就有個玄關位。咁呢個玄關位咧仲有隻窗嘅，咁樣可以令到成個空間咧就光猛啲。咁呢度落去咧就係 basement， 上去咧就係中間嘅主層。咁我哋咧首先參觀咗主層先啦。中間嘅主層咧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好歸一嘅開放式嘅廚房、飯廳同埋客廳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由屋主自住嘅，所以咧各樣咧都係保持得非常之好啦。咁同埋咧好乾淨企理嘅。咁呢個廚房咧就係 L 型嘅設計啦，同埋咧係 granite 嘅 countertop， 仲配備咗不鏽鋼嘅電器嘅。咁其實咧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個廚房嘅櫥櫃啊同埋台面嘅空間咧亦都係好充足嘅。仲有咧呢個 island 咧呢邊咧仲可以擺到2張吧凳嘅。廚房隔離咧就係一個好闊落嘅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呢個飯廳咧就可以好輕鬆咁樣咧擺到一張6人嘅長餐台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東西向嘅，咁呢邊咧就係向西嘅。而家望出去咧就係頭先片頭提過嘅訪客車位啦。呢度望出去咧其實都好開揚，因為咧我哋同對面單位嘅距離咧亦都係比較遠嘅。咁呢度咧仲有道趟門咧可以出到露台。咁呢個單位咧亦都係因為單邊位嘅原因啦，室內嘅光線咧亦都係比較充足嘅。咁呢邊咧就係 family room 啦。咁 family room 咧呢埲牆咧就可以掛到電視啦，另外一邊咧就可以擺到一張3人嘅 sofa， 但係如果要擺放一張 L 型嘅 sofa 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呢一層嘅中間位咧仲有一個衣櫃啦，同埋咧係有個客廁嘅。落2級之後咧嚟到主層嘅另外一邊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有一個好闊落嘅 living room 客廳。咁我覺得咧有獨立嘅客廳同埋家庭廳咧，對家庭嚟講咧都幾實用嘅。呢一個區域咧可以作為一個招呼朋友啊，或者係一個宴客嘅空間啦，又或者係做一個小朋友嘅 playroom 啊，或者做功課嘅空間。再唔係咧就好似屋主咁樣啦，一邊擺一個電視啦，咁大家亦都唔使爭電視睇嘅。咁嚟到呢一邊啦，呢一邊咧亦都有好多位嘅，同埋咧呢邊咧用起上嚟都幾靈活嘅。呢度咧就有道趟門啦，出去呢一層嘅第2個露台。咁客廳嘅呢一邊咧就係向東嘅。咁向東嘅話咧，我哋而家望出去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靚啦，同埋咧係冇遮擋嘅景觀嘅，可以望到山啦，同埋咧一大片嘅綠色植物嘅。
咁我哋而家咧就上樓上睇埋睡房啦。咁上樓上嘅樓梯呢度咧就做咗隻採光窗啦，令到呢個位咧就好光猛嘅。樓上咧就係有3間睡房啦，同埋2個洗手間。咁洗衣乾衣機咧都係呢一層嘅。呢度咧就係洗衣乾衣機位啦。咁呢一 set 嘅洗衣乾衣機咧就係舊年先換嘅。咁洗衣乾衣機隔離咧就係呢一層嘅其中一個洗手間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就係採用浴缸嘅設計。咁我哋而家咧首先睇咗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嘅 size 咧就好寬敞啦，擺完床同埋兩邊床頭櫃之後咧，仲有好多空間走動嘅。咁主人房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靚嘅。同樣地啦，係望到遠處嘅山景啦，同埋一大片嘅樹林，同埋咧天氣好嘅時候咧，好似今日咁咧，就可以望到 Mount Baker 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步入式衣帽間。同埋咧有個套廁，咁呢個套廁嘅設備咧都好齊全嘅，有雙星盤啦，有花灑淋浴同埋有浴缸。喺走廊嘅另一邊咧，就係呢一層嘅其餘2間睡房啦。呢2間睡房嘅 size 咧都幾大下嘅，可以擺到雙人床啦，同埋書台，或者咧大家可以換作做一個 queen size 嘅床，甚至係 king size 嘅床咧都冇問題嘅。咁樓上嘅所有睡房嘅燈咧，同埋遮光捲簾咧都係啱啱換過嘅。最後咧，我哋落到嚟 basement 呢一層啦。咁呢道門咧就係通去車房嘅。呢個車房咧就係一個 side by side garage 啦，可以咧並排咁樣泊到2架車，而屋主咧喺車房嘅牆咧亦都係安裝咗一啲架啦，可以掛單車啊、擺嘢，係相當之實用嘅。呢邊咧仲有個浴室，咁呢個浴室咧係有浴缸嘅。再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 recreation room 啦。咁其實呢一個空間咧用起上嚟咧都係幾靈活嘅。咁可以作為一個睡房啦，又或者係一個 home office 啦，或者係 game 房都得嘅。咁雖然呢一層咧就喺就叫做 basement 啦，但係咧其實成層咧都喺地面上邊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呢層咧就有好多窗啦，同埋咧採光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呢邊咧仲有道趟門啦，可以出到花園。咁呢一個花園嘅面積咧都幾大嘅，同埋咧私隱度咧就係好高。咁我哋而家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啦，可以見到遠處嘅山景啦，同埋咧有好多綠色嘅植物嘅。啱啱咧，我哋就參觀完間屋啦，喺度咧為大家 recap 下間屋嘅資料先。咁呢個單位嘅地址咧就係 Unit 1603105 地 Annie Springs Boulevard。室內面積咧大概就係2000尺，咁咧就有3間睡房、4個洗手間，同埋咧一個大嘅 recreation room 嘅。而家嘅叫價咧就係134萬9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由屋主自住啦，保養得非常之好，同時咧亦都係一個 corner unit 嚟嘅，採光好之餘咧景觀亦都係好開揚嘅，而且咧附近嘅生活配套咧非常之完善啦，無論係返學啊、去公園啊、搭巴士啊，或者係去社區中心咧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咧呢個屋苑咧仲有一個住戶專屬嘅會所咧，係俾住戶使用嘅。咁咧會所入邊嘅設施咧就包括有一個室外嘅泳池啦、健身房、室內嘅球場同埋一個 lounge 嘅。咁如果大家咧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同埋咧想過嚟參觀嘅話咧，歡迎揾我預約。咁今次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